講到第10頁，係咪？第11頁，第11頁得騙之果者嗰度係咪？咁因為上次讀咗啦，咁呢次唔使讀啦。所謂咩得騙之果咧？咩叫得騙之果咧？咁佢哋話係貪畏痴，貪畏痴即係其實就係貪嗔痴，貪嗔痴永斷毗奈耶。毗奈耶咧就解釋係咩咧？就係調伏咁嘅意思。調伏即係戒律，我哋呢度譯做戒律或者叫調伏。咁咧就係由戒律嚟到令到貪嗔痴啲煩惱永遠唔起嘅，咁啊永斷。咁永斷貪嗔痴。咁咧就貪嗔痴其實唔係淨係貪嗔痴嘅，佢係所有嘅煩惱。不過佢用貪嗔痴嚟到做代表。咁我咧就曾經咧喺網上咧聽過一個出家人咧就講佢話佢講過咩咧？佢話係我哋講就轉識成智啊，係嘛？轉八識成為四智啊嘛。佢咧就講話轉五毒成四智嘅，或者轉五毒成五智嘅，因為佢講係加咗一個叫法界體性智。咁咧我就覺得好奇怪啦，我就未曾遇過咁樣嘅解釋，轉毒成智。個所謂五毒者就係佢就係指貪嗔痴慢疑呢五種煩惱。咁佢轉五毒成四智，咁但係咧我覺得唔係幾合理。即係我哋有轉識成智，不過而家啱啱見到要貪嗔痴呢3個字咧，我諗起咧，我順便話俾大家聽。咪大家有時唔知道咧，就以為咧係我唔敢話佢錯啦嚇，因為我唔識嘅嚇，即係唔係幾合我哋嘅路線啊嚇。好啦，貪嗔痴，因為讀慣咗貪嗔痴，唔好唔讀貪畏痴。貪嗔痴永斷毗奈耶，即係用呢個毗奈耶嘅戒律嚟到斷呢個貪嗔痴。及貪嗔痴一切永斷諸三門果。好啦，你修行用貪嗔痴嚟到修行，所謂毗奈耶咧就係叫解脫戒，別解脫戒。你守一條戒，你就克服一個煩惱，咁所以叫別解脫戒。咁你嘅貪嗔痴你能夠守咧，咁咧就得到嘅結果咧就係沙門果啦。所謂沙門果咧，就係指修小乘所得嘅果，就係4向4果。第一個叫做預流果，即係預入聖者之流嘅果報，即係叫做須陀洹果。第二個咧就叫做斯陀含果，即係一來果。第三個咧就阿羅含果，即係不還果。第4個咧就阿羅漢果，即係無學啦，即係小乘最高嘅果位。預流果即係你已經入咗聖者之流啦，你已經係見到道啦。咁預流果。一來果咧就係話你見到道之後咧，你上去呢個色界天嗰度嚟到修行咧，再落嚟呢個我哋呢個娑婆世界一次咧。咁咧你就係成阿羅漢噶啦。不還果咧就係你直情喺色界天嗰度見到成阿羅漢，唔需要再落嚟我哋呢個欲界。無學果咧就係你已經證到小乘最高嘅果位阿羅漢。咁呢個就4果。呢4果嘅沙門4果。同埋咧，佛所講嘅聲聞如來若共不共世出世間所有功德，即係話如來曾經講，佛曾經講過共法與不共法。共法所謂共法者，即係
佢所得嘅果報咧係同聲聞一樣嘅個共，不共咧就係話佢所得嘅嗰個咧只有成咗佛先至得嘅，叫不共。咁呢個就係指咩咧？就係指佛同佛所共嘅有四無量啦，有八解脫啦，有六神通同埋如來不共聲聞嘅十力、四無畏、十八不共法。嗱，我就曾經咧就先幾日咧就 send 咗嗰啲解釋俾大家兩頁紙嘅，係咪？我翻去嗰個 presentation 先。好，好啦，嗱，大家見到呢個係第一頁咧，就係共法遍知果嘅共法；第二頁咧就係不共法。咁而家第一頁，首先咧喺《阿毗達摩大毗婆沙論》裏邊咧就曾經講過咩叫四無量咧？四無量就係指慈悲喜捨。我哋大乘佛教都有講噶啦，四無量心就係慈悲喜捨。咩叫慈咧？慈就係叫娛樂作意。你記得呢個係個心嚟噶，係個心態嚟嘅。娛樂即係給予眾生快樂嘅作意個 intention。我個 intention 就給予眾生快樂，咁啊叫娛樂作意，同娛樂作意係相應嘅啊。無親善根為性，係無同親相對嘅。呢個善根係同親相對，等你個嗰個親心唔起。悲咧就係隨苦作意，即係話見到眾生受苦，你要拔除佢個痛苦。咁嘅 intention， 咁嘅作意。無親善根為性，一樣係以無親嗰個善根做呢個本質嘅。有人解釋話咧，不害為性，咁不害同隨苦一樣啫，即係唔會害眾生嘅，咁即係娛樂同拔苦啦，係嘛？喜咧就係興慰作意啦。興慰作意即係好慶祝同埋好快慰，即係見到眾生有成就咧，就慶祝同埋快慰。咁呢個喜，慈悲喜捨個喜啦，又係用善根為性嘅。喜嘅善根為性。有人話咧，以善心所中因為自性，即係快樂度嘅自性。捨咧就平等作意啊，呢個捨就係指平等嘅慈悲喜捨個捨平等，唔同捨受嗰個捨受嗰個捨就係不苦不樂嘅，呢個就係指平等。平等咧就無貪善根為性啦，就唔起個貪念。我哋佛教最緊要就唔起個貪念，因為你如果嗰個貪念咧一起咗咧，你就係永遠都係喺呢個六道裏邊輪迴，你唔能夠不能夠出嚟。因為你貪戀住呢個六道嗰個狀況啊，最緊要一個就係第一個就係我貪，你執着自己只係我愛，你執着自己成日都樣樣嘢都係以自己為目標嘅，為利益嘅對象嘅，咁呢個就係我貪。你啲我貪嗰陣時咧，咁你就會對人哋咧就唔公平。而且你對人哋咧就可能會有傷害，即係你唔能夠用慈悲喜捨啦。咁所以變咗咧就係需要咧就係大家要留意一樣嘢，就係我哋修行，我哋修呢個止觀嗰陣時咧，最緊要咧就係無我，唔好係對我起個執着。你37菩提分法，
最初嗰個係四念住，四念住就係第一個就係身念住，就係希望你知道嗰個身，你個身體係第一係無常嘅，第二係不淨嘅。上次幫大家講過有5種不淨啦，係咪？當然有好多不淨啦，但係咧我就用大智度論講出嚟嗰個5種不淨。咁呢個係要去除我哋嘅貪念為根本嘅。好啦，咁已經講咗呢個自性咧，就話而家就講俾你聽點解係咁樣樣啦。乜嘢叫做無量啦？解釋咩叫無量啦？由4種緣無量有情，你個心裏邊嘅對象，你有啲係與樂作意啊、隨苦作意啊、興慧作意啊、平等作意啊，呢啲咧，你嘅對象咧係無量無數咁多個眾生，所以咧你呢個我哋叫做四無量，無量咁多有情啊，生起無量嘅善法。你對一個有情唔得噶，你無量咁多有情，你要有咁多有情嘅對付咁多有情，你係咪要生無量咁多善法去對付佢咧？咁咧就因為你有無量咁嘅善法，所以你就招得無量嘅聖果啦，有果報。咁咧根據呢種就解釋咗乜嘢叫四無量啦。咁跟住咧又解釋呢個咩叫解脫喎，八解脫喎啊。所以八解脫咧呢度指咧就係個勝解作意。我喺呢個俱舍論咧，亦都有講有3種作意。3種作意邊3種？第一種咧叫做自相作意，第二種咧叫共相作意，第3種咧叫勝解作意。咁咩叫自相作意咧？自相者即係個別不同嘅相狀，例如我哋5蘊色受想行識，色第一個色物質有佢嘅自相，受個心理作用有佢嘅自相，想取像嘅作用有佢嘅自相，行其他嘅心理作用有佢哋嘅自相，識嘅了別有佢嘅自己都有佢嘅自相。咁呢個叫做自相作意，要分開嚟做。共相作意咧，就係大家一齊都有共同有咁嘅特點嘅，就好簡單嚟講，喺有為法喺現象界裏邊有生住異滅呢4相，呢個係共相嚟嘅。任何一樣東西喺我哋呢個有為法裏邊咧，都有呢4個共相，呢個叫共相作意。無常呢個亦都係共相作意。所謂勝解作意咧，呢個勝解作意咧就係誇大嘅，唔同話其他嘅勝義啊，嗰個勝係殊勝嗰個勝，或者係好清楚咁嘅勝。嗱，呢個勝解作意呢個勝咧就誇大嘅假想，誇大目的係咩咧？目的就係除去我哋嘅貪念。所以佢解脫就有一個所謂8個解脫。第一個內有色想，觀外識解脫。內有色想咧，即係我自己嗰個修止觀嗰個人咧，心內邊咧有自己嘅物質、自己嘅5蘊嘅念頭，想念自己5蘊嘅念頭，執着自己5蘊嘅念頭。咁點樣去除呢個咁嘅執着咧？就係要觀外邊嘅眾生啦。你自己同外邊嘅眾生冇分別嘅，咁你觀下外邊嘅眾生咧，佢有不淨喎，佢眼流眼淚，鼻流鼻涕，口流口水，出汗，全身都係不淨嘅。個人時常都喺度跳動，個心唔平衡，又係不淨嘅，啲煩惱不淨。既然佢有咁多不淨，咁我
執着自己嗰個內心嘅自己嘅自身嘅，咁係唔係我自身亦都係有相同嘅不淨咧？我係唔係唔應該咁樣去執着自己一個不淨嘅身體咧？以為自己係了不起嘅，以為自己係不可與人同比較嘅，叫個我慢心起啊！咁因為你望到前邊作觀下個不淨嘅情況，就聯想到自己本身都係不淨嘅。咁咧，第一個就係內有色想，我就利用外色嚟到解脫我執着內邊嘅色想。因為第一個解脫即係解除嗰個困擾啦，係嘛？第二個咧就內無色想觀外色解脫，你繼續剛才嗰個思維，而呢次咧就係進步咗啦。我自己唔再執着自己啦，但係我依然繼續觀不淨。呢個就係第二個，就內無色想觀外色解脫啦。再進一步，第三點啦，就淨解脫身作證具足住啦。剛才第一個內有色想觀外色解脫，同埋內無色想觀外色解脫，呢兩個觀法咧係不淨觀，係討厭嘅不淨觀。第三個觀法咧，淨解脫身作證具足住咧，呢個係美好嘅光明嘅觀想，見到呢個佛教所講嗰個黃白紅黑藍呢五個色五個顏色個法嘅光，咁呢個咧就係你當你收到第三層嗰陣時咧，你個淨解脫身，淨解脫即係你已經去除晒一切嘅障礙啦，得到個清淨嘅身體啦，作證具足住啊！第四無色定就係跟住嗰四個解脫。咁你話喂，嗰個色法裏邊有四色嘅喎，有初禪、二禪、三禪、四禪嘅喎。咁你而家講咗三樣嘢喎，咁究竟邊一個禪定係你冇講到咧？咁係第三個禪定，第三個禪定，第三靜慮。第三靜慮係咩啊？係叫做離喜妙樂地啊嘛，佢喺度享受嗰個離喜妙樂，所以佢係唔會諗前諗後嘅。前邊就係不淨觀，後邊就係光明觀，佢唔會諗，佢就係喺第三禪裏邊。佢要去到第四禪啦，捨念清淨地啦，咁佢咧就於是乎就叫身作證具足住啦，佢成功咗啦。咁跟住咧，四無色定啦，空無邊處，聲無邊處，無所有處，非想非非想處。呢四無邊色，呢個四無色定，其實就唔應該叫做解脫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係冇呢個特別嘅對象嘅，但係因為佢係喺四無色定裏邊咧，佢一切嘅煩惱唔生起，因為佢係咪壓服咗佢，唔俾佢生起。咁好似得到解脫咁，但係咧唔係真係得到解脫嘅，因為佢個力量好微。咁咧呢度解釋咧就係話，就跟住第八個解脫咧就係滅受想定啦。你當你嗰個受同埋想兩個心所係滅咗嘅，係唔係嘅話咧，咁你咪得到解脫咯，你再沒有煩惱了，係咪？咁咧佢叫你話咧。佢八中前三無貪就為勝，呢八個解脫裏邊，前邊嗰三個內有色想觀外色解脫，內無色想觀外色解脫，淨解脫身作證具足住，呢三樣嘢咧係以無貪做佢嘅本質，佢就係對付我哋嘅貪欲嘅，咁所以咧佢就係叫無貪為勝。近自貪故，因為佢咧主要接近啊，
係去對付我哋嘅貪念、個貪慾，我哋貪心，我哋對男女之欲嘅貪愛啊。但契經中有說想觀者，想觀增故。點解想觀咧？即係話你嗰個觀想嘅對付貪嘅嘅能力咧係增加咗啊。三中初二不淨相轉，呢三個咧，第一個、第二個咧就係不淨相轉啊，即係不令我哋討厭嘅啊，轉者生起，不淨相嘅生起，作青瘀等諸行相故。見到咩青啊、瘀啊、腫啊、流紅流血啊等等嘅係唔即係令人討厭嘅形象嘅，呢個就係叫作青瘀等諸行相。第三解脫清淨相轉咧，就作淨光閃行相轉故。呢啲係淨光，係令到人喜愛嘅，即係中意去見到嘅光明。三並坐觀，皆五蘊性。呢三樣嘢幫你去諗到呢三樣嘢嘅咧，就係你嗰五蘊，就係你自己個五蘊對自己個五蘊嘅觀察而生出不淨同埋光明。初二解脫，一通依初二靜慮。初二個解脫即係話內有色想觀外色解脫，內無色想觀外色解脫。呢個係初二啊，就一個都係依靠乜嘢而生起咧？就依靠你初靜慮同埋第二靜慮而生起嘅，就能夠自欲界初靜慮中顯色貪故。如果大家仲記得，我哋曾經講過有幾種對嗰個身體有嘅貪係有幾種咧？第一個叫顯色貪，顯色貪咧就係咩叫顯色貪咧？就係個顏色，身體的顏色。我記得以前後生嗰陣時咧嚇，到夏天咧就去到淺水灣啊、深水灣啊嗰啲沙灘嗰度咧，就好多人喺度曬太陽，曬太陽曬到好似嗰啲古銅色咁樣噶嘛，因為個顯色啊，即係你中意嗰種顏色，咪要顯色貪，要顯色貪。咁第二個咧就叫形色貪啦。形色貪咧就係指乜嘢咧？就指我哋好簡單嚟講，我哋有個成語叫環肥燕瘦。羊肉環就係肥嘅，咁於是乎個個都中意做肥人啦，因為皇帝中意啊嘛。燕瘦咧，趙飛燕咧，漢文帝嗰時有個趙飛燕歌女，佢好瘦嘅，佢可以喺手掌瘦到可以輕到喺手掌度跳舞啊，講下。咁呢個於是乎個個人都要去減肥啦，即係好似而家咁樣，你睇下我哋嗰啲女士咧，得閒咧就走去做咩咧？做 facial 啦嚇，俾人捏下個面啦，甚至冇咧就打啲 Botox 啦，嫌自己個面巢咗，就打 Botox 谷翻脹佢。咁呢啲都係顯色貪同埋形色貪啊！寧願唔食嘢啊，餓一兩餐啊，餓到自己皮黃骨瘦啊咁樣。咁呢個就係形色貪啦。咁第三個咧有四個貪啊，顯色貪、形色貪，個妙觸貪啦。妙觸唔係話管個廟宇香火嗰啲妙觸啊，即係妙即係好啊，觸覺係非常之好，即係話譬如嗰啲，如果你話好簡單，你老咗啊，你啲皮膚都巢咗啊，你摸上去都覺得手鞋啦，係嘛？咁啊後生女咧摸上去咧，後生仔後生女咧摸上去咧好滑噶嘛，咁呢啲叫妙觸貪啊。承事貪啊，所以承事貪咧貪愛人哋嘅奉事嘅服侍啊，人哋服侍你差唔多
衣來張手啊，飯來張口，有人服侍你。咁呢個城市貪，呢四種貪，就而家講緊呢個咧，就係顯色貪。又希望我哋用呢個解脫嘅方法咧，去對付呢啲咁嘅貪愛。咁第三解脫咧，就係依後靜慮啦。第三解脫即係指嗰個靜解脫身作證具足住嗰個解脫啦，就係依後靜慮，即係依最後嗰個第四靜慮啦。後靜慮啊嘛，離八災患，心情靜故。因為當你能夠去到呢個第三個階段咧，你就係會離開受呢個八個災患嘅影響嘅。咁邊八個災患咧？就係我哋心理上嘅災患啦。其實你修止觀打坐，成日都好可能會遇到嘅。憂心，喜歡喜，苦樂沉滯，出息入息，總共八個。憂喜苦樂沉滯，出息入息。咁呢個係呢八樣嘢咧，係擾亂你入定嘅。如果你入定遇到呢八樣嘢咧，你就係唔入到定噶啦。所以咧，佢係叫做八災患。你離開八災患，個心靜情靜，個心唔受佢影響。餘地亦有相似解脫而不建立，即係指嗰個相反嚟講。嗰個四無色定咧都有啲相似嘅靜慮啊，但係咧就係因為佢冇作用啊，冇增長我哋解脫煩惱嘅作用，所以咧就唔計佢在內。次四解脫如其次第，以四無色定善為性，非無記染。我哋嗰個染污咧，係令到我哋增加煩惱嘅。我哋有三種性，有善性、惡性同埋無記性。善性就令我哋有個快樂嘅果報，惡性咧就令我有痛苦的果報，無記性係不苦不樂嘅果報。染咧就係指染污，即係啲煩惱。所以個位佢唔係無記性，亦都唔係染污性，但係亦都唔係解脫。所以話非無記染，亦非解脫，亦非散善，性微劣故。因為佢係只係唔生起任何嘅思維啫嘛，係微個性嗰個本質係好微劣嘅。比散善者如命中心，即係命中嗰時咧，你嗰個善心都好啦，係好微弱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解釋咩叫四無礙變。我四無礙嘅，四無礙呢個係根據《攝大乘論》解釋嘅。四無礙者咧就係法義辭變。由法無礙，自在了知一切法句。你一法，你對於嗰啲文章啊，你係唔會話睇唔明嘅，你好自在咁去讀通佢嘅。所以咧，你能夠知一切嘅法句嘅。由義無礙咧，你自在通達一切義理啦。點解係咁樣咧？你一到你手上咧，你係沒有困難的理解佢嗰個道理，嗰個主要嘅理由。慈無礙咧，就係能夠有自在力去分別一切嘅詞語啦。辯才無礙就遍十方，就隨佢嘅所宜自在演說啦，就去到一個我哋通常所謂我哋有所謂人嗰啲大法師說法咧，就唔會好似我哋蒙查查咁樣嘅，
我哋即係解經，我嘅解書啊，你解書都好。譬如我同你講，大學中庸嘅咁，你都唔知我講乜，因為你哋係冇接觸到佢，唔知佢講乜嘢，咁咪叫人道咯。我同你講嘅嘢咧，就係你都唔明我講乜嘅。法到咧就係你問我個問題，我俾個錯誤的答案俾你，對你嚟講係錯誤。嗱，我答案係正確，但係對你嚟講係錯誤嘅，咁啊法到啦。咁所以我哋唔會顛倒呢啲咁嘅情況。佛咧就一定唔會，我哋凡人咧就好多時都會嘅啊。咁呢個叫辯無礙，遍於十方，隨其所以自在演說啦。好啦，跟住就解釋咩叫做神通咯。神通就係指嗰六神。咩叫神通先？神不測，即係你唔能夠測度到佢嘅，你唔能夠估到佢會做乜嘅，就叫神。咩叫通咧？無礙。你揸車行到度，次次都撞到紅燈嘅，咁你咪唔係好通啦，係嘛？哇！你一路都係綠燈嘅，咁咪通啦。神通者即係不測若神，無礙就若通，即係話一切都係好自在。有六種。好啦，乜嘢叫做神境通咧？神境通就係話佢依止靜慮，即係話佢係靠你第一件事先收咗四靜慮先，有靜慮啦，然之後有種種嘅神變，你先可以有種種嘅神變。威德具足。咩叫威德咧？令人哋可畏嘅叫威。你譬如你去到個廟嘅佛寺，你入門口見到有四大天王，好巨型嘅企咗喺度，你望到佢都驚啊！威。德咧就可愛嘅，威咧就令你可敬可貴，德咧就令你可愛。即係話以種種神變咧，令到眾生係可敬可愛嘅。一係就係你入定顯示出嚟，令到眾生令到眾生見到，同埋咧你係靠你啲咁樣嘅神通咧嚟增加你嗰個智慧。若定若慧，及彼相應諸心心所。佢首先係定，因為佢一定要靜依止靜慮啊嘛。慧你要起個觀先得噶。咁咧就係仲有其他嘅心所，諸心心所。咁咩叫何謂云何天耳通咧？咁天耳通就係又係依止靜慮，於隨聞種種音聲威德具足中若定若慧。你聽到人哋聽唔到嘅聲音，譬如佛喺好遠度講經，你聽到佛講經，咁呢個係你嘅天耳通。好啦，云何心差別通咧？即係我哋叫做他心通啊。依止靜慮，於入他有情心，行差別威德具足中若定若慧。即係你知道其他有情個心諗緊乜嘢嘢，佢諗緊點樣去幫助人，佢諗緊點樣去害人。你知道你喺你個他心通嘅本性裏邊咧，知道對方嘅想動intention 啊。好啦，咁乜嘢叫做宿住隨念通咧？宿住隨念通即係宿命通，知道過去世嘅情況，叫做宿住隨念通。云何死生通咧？死生通即係其實就係啲天眼通，知道生與死之間，你有天眼可以睇到。你睇下點樣知道呢個係指個死生通，就係指天眼通咧？咁佢為依止靜慮，
於官有情死生差別，威德具足，若定若為。佢官咁，所以係天眼啦，如傳說。好啦，咩叫漏盡通咧？漏盡通就係一切嘅煩惱，一切嘅擾亂你嘅心行嘅思維咧，係完全俾你吹滅晒啦，冇晒煩惱啦，咁叫漏盡通。咁呢個前啲成頁咧就係共通嘅，遍知果嘅共法，聲聞乘同埋佛都有嘅，都收得到嘅，咁咧叫做共法啦。好，下邊嗰個咧叫做不共法啦。不共法，不共法就咩咧？根據呢個攝大乘論釋嗰度咁解釋啦吓，佢話就指咩咧？指十力，佛有十力，個十力係咩咧？第一個處非處智力，處就指咩咧？就道理，合唔合道理呢個叫處非處智力，種種業異熟智力，所以業異熟智力咧就係講眾生三世因果，業即係你嘅行為啦，異熟即係果報啦，知道你嘅行為，知道你嘅果報，所以就知道眾生三世嘅因果。點解今年你係咁噶？原來你前一生係做咗呢樣咁嘅嘢。點解你將來下一世會快樂啊？因為你今世係做咗好多利益眾生嘅行為。咁呢個係三世因果。靜慮即係指四靜慮，解脫就指八解脫，等持係指嗰三昧，三個等持，即係邊三個等持啊？三解脫門、空解脫門、無相解脫門、無願解脫門。空就係指咩啊？空解脫門指空無我，無相為滅四。無相解脫門咧就係指邊樣嘢咧？就係滅苦集滅道嗰個滅諦嗰四個行相。滅諦嘅四個行相咩？就係滅淨妙離。咁所謂無相就為滅四，無願咧就為如十啦。無願就剩翻就係所剩翻嗰幾個。第一個空解脫門就係無空同埋無我。第一個嗰個苦諦係咩咧？就無常苦空無我啊嘛。咁所以佢空無我，剩翻無常與苦。好啦，無相為滅四，即係苦集滅道嗰個滅諦四個冇咗啦，用咗，即係總共用咗6個，剩翻滅10個咯。無願為如十，咁啊叫做解脫門。咁啊三解脫門。咁咧就係等持啊，亦都叫做等持。三等持，等持亦都譯做三摩地啊。以前其實同大家講過。等引就係三摩希多，等至就三摩缽底。你抄翻以前啲筆記睇啦。呢個第三跟住嗰個咧就係根性劣智力啦。佢知道眾生嘅根器，你係屬於邊啲根器，你係應該學邊一啲法門。佢知道根嗰個性同埋優勝同埋卑劣嘅智力，知道眾生係啊，所以佢可以唔會用法度人度嚟到度眾生啦。種種性解智力啦，一切眾生嘅種種嘅智力嘅智力，知道一切眾生嘅智力。種種界智力，即係個境界，呢個界即係境界對象。
觀嘅對象。遍趣行智力就修行果報，修行果報嘅智力叫遍趣行智力。宿住隨念智力嘅宿命通，死生智力就天眼通，漏盡智力呢個就係總共就10種力係佛特別有嘅。咁你話喂，剛才你都有嗰個前邊都有啊，有隨念智力啊，有死生智力啊，嗰個係共法。呢個佛嗰個就係深入好多嘅。譬如咧有一個人咧想話出家，咁咧就好似舍利弗咧就係睇佢，喂，你500世你都冇同佛結過緣嘅喎，南無佛一聲你都冇講過喎，你邊度可以出家啊？咁佛聽到咧就走過嚟話，佢可以，你只能夠睇到500世，佢500世以外嘅你睇唔到。咁所以佛能夠見到，因為佛嗰個圓滿啊嘛，佢嗰個智力係咁嘅實力啊。咁啊，跟住四無畏啊，咩叫四無畏咧？即係話第一個一切智無畏。嗱，我哋知道佛咧係有3種智嘅，就係一切智、道種智同埋一切種智。咁一切智有陣時咧，又可以淨係指聲聞嘅一切智，但係亦都可以指佛嘅一切智。咁一切智無畏啊？點解一切智無畏咧？有佛自己話我有一切智，咁佢能夠咁樣講，即係話佢係真係有一切智，唔係亂咁噏，要話自認有一切智嘅，唔係好多人嗰度話我自己點樣叻法，點樣叻法，呢啲吹，即係我哋講俗語，即係話你吹脹自己嘅，吹到自己好大咁樣，但係實際上你係冇咁樣嘅經歷嘅啊。咁呢個就係所以佛咧話咩？佢一切智無畏，我話係，我就係有啊。第二個咧就漏盡無畏啦。我一切煩惱已經盡晒，我沒有煩惱噶啦。我所做嘅一切事亦都唔會惹到煩惱嘅。咁呢個就係叫做漏盡無所謂。我唔怕認叻咁樣，因為我係可以咁樣做，係咁樣嘅能力。說障道無所謂啦。你咁樣做法，佛亦話你咁做法就唔能夠成功嘅。咁說障道無所謂，因為你嘅方法錯誤。咁呢個就係佛咧，就係可以咁樣講，佢唔怕你差輪住佢啊，唔怕你去話佢唔啱，因為你係事實上係如此，而且你係都唔夠佢講嘅。說盡苦道無所謂啦，佢一切嘅苦，佢可以話出嚟講晒俾你聽，佢係唔驚你係有任何嘅反對聲音。事實上係如此，咁呢個就係嗰四無畏啦。四無畏咧，佛世尊自發成言啊，真實嘅說話，成言即係真實嘅說話。我是真實正等覺者，自己啊，我自己係真實，我係正等覺。你哋啲未曾得到咧，你要繼續修煉。佢話我是真實正等覺者。若有難言，如果有人差輪住佢咧，即係向佢問難啦，就問佢啦。於如是法不正等覺，我於彼難正見無緣，是第一無畏。你所難我嘅咧，我可以有用正見嚟到令到你嘅難得到解脫，咁啊叫做正見無緣，是第一無畏。又發成言，亦都係講真實說話。我是真實諸漏盡者，一切嘅煩惱我已經係消滅晒啦。若有難言，又有人問話佢，如是諸漏未盡，
我於彼難正見無緣，是第二無畏。咁樣，你即係話你都漏未盡喎，咁樣我就講出佢嘅錯處嘅地方，就第二個無畏。又發誠言，我為弟子說出離道。我同我啲弟子講，點樣可以出離呢個六道輪迴？出離道，出離呢個六道輪迴。若有難言，如果有人又同我即係發難嚟問我咧，修如是道，非正出苦。你咁樣修法，我哋係苦集滅道啊嘛，道就係八正道啊嘛。啲人話你修呢個八正道唔得嘅，我要修苦行先至得嘅。咁於是乎咧，咁佢咧就話啦，我於彼難正見，令到佢聽聽啊。第三法，我為弟子說障礙法，染必為障。若有難言，雖染彼法，不能為障。我於彼難正見無緣，是第四無畏。即係話，我對於你話我唔得嘅方法唔得嘅話咧，我係可以指出點解你係錯誤，我係唔怕你話我唔得嘅。於此四宗，皆應廣說啦。正見彼難無有緣故，得大安穩。得安穩故，都無所謂，又唔驚啊！好啦，跟住解18不共法啦。18不共法咧有18種。根據《大智度論》咧，佢咧就分為三個，佢用三個 category 嚟到俾我哋認識嘅。咁你跟住佢做咧，你睇咧就容易好多。我將佢寫俾大家。第一個，如來無誤失業。呢個就係身業，如來嘅身業係冇誤失嘅。第二個就口業啦，如來無卒暴業。口業，咁咩叫做無卒暴？記錯字，卒暴即係突然啊，冇突然嘅錯誤嘅，無突然的，佢可以隨機說法啊，冇問題。第三個咧就無忘失業啦，呢個就係二業。呢三個18不共法裏邊三個。好啦，跟住咧，如來無不定心。個心係冇過失嘅，無種種想係唔會好似我哋咁樣好多念好多諗熱頭，唔係無想，係無種種想。我哋嗰個意識咧，我哋個意咧，佢叫 multi-tasking 啊，做一樣嘢咧，佢係可以做好多樣嘢，同時喺個意識裏邊出現嘅。如來就唔會咁樣，冇種種想，唔會係諗第二樣嘢，
無不知已捨。好啦，如來係任何嘢都知嘅，無不知嘅。但係咧，佢唔會執着嘅。佢話捨，咁即係話咧，呢個咧就係話不執着啦。呢個咧第一點咧就係心無過失。第二個咧就係無異想啦。咁第三個咧，無不知已捨咧，呢個就無執着啦，不執着啦。啊，跟住咧佢最緊要就係呢幾項，呢6項。跟住咧剩翻嗰12項咧，第7至第18咧就無量功德。跟住無量功德，其他啲係一切嘅都係佛力嘅功德嚟嘅，無量嘅功德。請問嗰個筆記嗰度寫不擇已無不擇已捨嘅6咩話？第6個咧，咁筆記度係寫無不擇已捨，唔係無不知已捨嘅。嗰個應該係個知嘅。OK，個擇，因為擇咧就係你決定啊嘛，抉擇啊嘛。你抉擇咧就即係已知，所以無不擇已捨即係無不知已捨。咁呢個就係18不共法。呢18個共法咧係如來所有嘅，聲聞係唔會去到有嘅。啊，好啦，嗱我約略解釋下，因為已經即係講咗個大概出嚟。18不共佛法，廣說如經，因為有本經係講18不共法嘅，超過一切聲聞獨覺地，呢個大家識解啦。比建立應知，你應該知道呢18種係乜嘢嘢啦。第一，如來無誤失業，為無不染污誤犯嘅過失，染污即係有煩惱染煩惱嘅，因為如來係唔會惹到有煩惱嘅行為。第二咧，無捽部音，即係話唔會有突然間嘅高聲笑嘅叫啊嘅笑嘅聲音嘅，係好平靜嘅。第三咧就無忘失念啦，就為無不染污久作久說不隨念故，唔會話做咗之後個心裏邊成日都記實，到要用嗰陣時咧就講唔出嚟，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咁樣所謂 dementia 嗰啲 dementia 即係啲咩善忘，唔係 Alzheimer，dementia 就係唔記得嘅嘢。但係咧佛就唔會有無忘失念嘅。第四咧就無不定心啊，一切威儀行住啊，作意持行隨轉，即係個心係好定嘅。第五咧無種種想，位於流轉直滅中證得無分別無差別智故，即係喺個真如境界裏邊，係個心係好平靜嘅。我喺真如界裏邊，我哋記得啊，真如界中嘅無生佛之假名，平等位中無自他之名相。我喺真如裏邊咧，係冇所謂眾生，冇所謂佛，
如果你有眾生有佛嘅分別咧，咁你嘅心就唔會定啊！你嗰個一切嘅你個威儀咧，亦都唔會自在啊！咁所以咧，佢係冇呢個不定嘅心。第五咧就無種種想咧，就係話喺寂滅中證到無分別、無差別智故。所謂無分別、無差別智故咧，即係話佢係呢個係佛智。我哋記住一樣嘢，即係我哋如果係有分別嘅，我哋能夠起分別嘅，嗰個就係識；無分別嘅嗰個就係智。我哋如果用我哋嘅識去理解東西嘅話咧，就係染污嘅，只有煩惱。如果用個智去理解、去睇一切事物咧，就係好靜嘅。如果係有染污嘅思想、染污嘅理解咧，就係有一切嘅佛菩薩，十方嘅佛、十方嘅菩薩，無數咁多佛、無數咁多菩薩、無數咁多有情，所以染啦，就染有諸境啊，淨無諸佛。如果你係清淨極嘅境界咧，你喺一個真如界內，你係沒有所謂佛，亦都冇所謂眾生。如果你係有佛，你一定有個。如果當你話有佛嗰陣時咧，你一定有個眾生喺佢對面嘅。你話好咧，就一定有個唔好嘅喺佢對面嘅。如果你冇個唔好同個好相比咧，邊個你點知邊個係好，邊個係唔好？所以一定係有個黑，一定有個白，又有個非黑喺佢對面，呢個先叫黑，嗰個叫唔係黑。咁所以變咗咧，但係喺個真如嘅智裏邊咧，佛嘅智慧裏邊咧，係唔會有啲咁嘅事情出現嘅啊。咁所以咧，無種種想，無不擇已捨，即係無不知已捨咧，擇即抉擇。究竟不捨有情事，佢係唔呢個已捨嘅捨咧，即係平等，唔會執着。我跟住7、8、9、10、11、12咧，一路去到17咧，呢一個就係指嗰個無量功德啦，係指佛呢個18不共法嘅無量功德。OK， 嗱，講到呢度咧，我突然間我又諗起一樣嘢，就係天台宗啊，天台宗嘅觀法咧，就係所謂一心三觀啊嘛。一心三觀，空觀泯一切法，假觀立一切法，中觀統一切法。咁佢呢個一心三觀咧，就同唯識宗嗰個三自性咧，就有啲相似，好相似嘅。唯識宗嘅三自性係點樣咧？就係指嗰個第一個遍計所執性。個遍計所執性咧，佢喺擺落去呢個一心三觀裏邊咧，就係要空一切法，要空咗佢，唔要空咗佢。咁我哋喺唯識中一樣係要去除呢個遍計所執，咁佢係空一切法。好啦，假觀即係立一切法咧，咁我哋唯識中裏邊咧就有講呢個依他起性，咁依他起性係咪立一切法咯？啊，咁中觀者統一切法咧，咁我哋去到呢個第三個完成實自性咧，就好似非有非空嘅中道啦。咁呢兩個不同嘅宗派咧，就好多係相似。咁我哋譬如另外我哋話萬法唯識，萬法唯識所現啊，萬法唯識所現。咁喺天台宗咧就話咩咧？一念三千啊嘛，一念無明發性心。佢一念裏邊咧，可以係無明，有無明，又可以係發性真如實性嘅心。咁我哋喺唯識中裏邊咧，呢個非有非空嘅中道咧，未係同佢差唔多嘅個作用。
咁所以咧，我啱啱點解咁講咧？就係因為我就睇到有個人講呢個佛教嘅歷史咧，就話唯識宗唔能夠見到嘅，咁修唯識宗，咁所以我覺得我不如將佢同天台宗拍一拍，咁睇下大家認為如何咧？咁好啦，今晚講到呢度嗱，記住啦，跟住嗰2個禮拜我係放假嘅，咁你大家呢個2個禮拜，下個禮拜5再下個禮拜5咧，咁我係冇堂上 ，OK？大家如果有問題嘅咧，請你提出，大家討論。老師，你正話講